快炆豬手、炆排骨，你想佢嫩滑唔係，千祈唔好落蠔油，可以落生抽同老抽，要嚟拖色嘅啫，唔使落生粉噶吓，個肉質啊入唔到味，你就嘥咗佢啦。呢個叫擔渣，有咗佢啊，你炆豬手、炆排骨好快腍啊，一嚼落去啫，嗰啲黃皮味已經流水，黃皮嘅酸酸甜甜味，開胃到不得了。排骨啊，新鮮又好，雪嘅都好啊，想食到靚嘅，隻骨又唔要，排骨腩嗰部位亦都唔要，排骨一定有骨有肉先叫排骨啊嘛，你當佢蒜香骨咁樣裁個件，6至7公分長左右嘅，咁啊靚仔啦，斬好咗之後咧，擺佢落去，落啲鹽落去，食用鹽嘅作用啦，揦佢，等嗰啲血水啊流翻出嚟，跟住咧順手你係不多少嘅，食用生粉落去，撈佢，揦翻起佢過清水，洗乾淨嘅排骨啦，呢個係最主要嘅吓，索乾個水分佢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佢起唔到色嘅，你感覺到個排骨係冇水分。咁啊為之合格啦，落個底味，食用鹽，2斤排骨嚟嘅，落多啲都唔怕。冇鹽咧出唔到味嘅，盡量吊起個味蕾佢，加些少嘅味精落去啊。但係你真係唔習慣嗰啲就唔好落啦。落些少嘅胡椒粉落去，添香嘅咋，唔怕噶。首先你撩一撩佢先，等佢撈勻佢先。撈好咗之後咧，點樣上色咧？咁好多朋友就話蠔油啦咁。凡係做呢啲骨，千祈唔好落蠔油，可以落生抽同老抽，要嚟拖色嘅啫。老抽盡量少啲，老抽一多咧佢會太黑啦。你落些少啲印渣梳咧，裹完呢丟丟。但反而你生抽可以落多少少，撈勻嘅，唔使落生粉噶吓。擺埋嗰邊，我哋做配料啦，最快都要醃15分鐘先夠味嘅。因為如果你唔醃透佢咧，個肉質啊入唔到味，你就嘥咗佢啦。好啦嗱，冇核黃皮乾，絕位黃皮乾吓，攞佢10粒8粒出嚟切一切佢，大概1粒至3、4粒啊，咁你會更容易出味啊。等佢咧一陣間啲排骨吸收咗啲黃皮嘅酸酸甜甜味，開胃到不得了。呢啲咁靚嘅黃皮乾咧，我平時啊就咁攞嚟空口食，甘甘甜甜，佢冇核嗰度好嘛，唔使攣核嘅。嗱，我哋廣東人啦，個個都識得係咩叫黃皮乾，但係通常市面上嗰啲多數都係好多核嘅，甚至佢係烘烤而成嘅發黑嘅，嗰啲係近口近嚟嘅，一啲都唔好食。嗱，今日用到嘅最新培植嘅冇核黃皮嚟嘅，由於咧佢係用輕鹽醃製嘅，所以咧佢酸酸甜甜鹹淡適中，對我哋上串下串唔係好疏爽嘅，甚至卡住嘅。咁你記住佢啦，平時你哋可以用佢嚟當零食，亦都可以要嚟炆下排骨啦、蒸下雞啦，仲有酸甜鵝啦，甚至係要嚟煲湯都咁正嘅。如果你唔得閒嘅，你攞佢嚟沖下雪碧都得嘅，一樣咁靚。上材料好簡單配料，呢個叫擔渣，有咗佢你炆豬手、炆排骨好快腍啊！有隻鑊略熱啦，落些少油先撈個鑊佢，將大嚿嘅排骨條條都咁上下大嘅，擺佢落煎一煎佢，先將個骨呢邊剪一煎先，咁佢生熟度咪一樣咯，係嘛？你唔好落中間嗰件住喎，唔係你落得嚟啊！中間嗰啲窿晒，旁邊嗰啲未擺晒落去。嗱，煎到差唔多啦嚇，你覺得嗱，你一喐啲骨喐咧，就證明佢嚟啦，嚟鑊啦，咁你咪可以翻轉佢咯。最幸福嘅時候嚟啦，倒2塊、3塊薑片落去，然後兜一圈嘅，冇泡米酒就得，花雕就得噶嚇，然後落些少滾水落啦，將黃皮乾切好咗，黃皮乾照擺佢落去得啦。好啦，重點嚟啦，揼幾個山楂圈落去，唔使落得太多噶，酸甜嘅咪靚嘢咯。你由得佢滾，水一定要浸過嘅排骨，等佢收汁就食得噶啦。然後咧有冰糖嘅，你落幾粒冰糖碎落去，唔使太多嘅，落幾粒仔落去得啦。中慢火炆佢嘅時候咧，9時9翻轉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又好容易黐鑊底嘅。落些少個老抽落去，你炆好咗之後咧，佢會金黃色嘅。冚翻住佢，改中慢火，炆得佢3、5分鐘，你就炒轉佢嚇。第一個等佢更加容易入味，第二個咧唔會黐鑊底，又要冚翻住佢繼續炆，炆到佢收汁，又炆到咁上下啦，又揭一揭開佢啊，又轉一轉佢。你有山楂餵過佢好快腍嘅。另外咧，有啲朋友中意好似我咁中意食嘅，我掟多幾粒成粒佢都唔切嘅，吊埋起個味佢要嚟送飯，咪又冚翻住個蓋佢慢火炆咯，炆到佢收汁就得噶啦。半個鐘頭到炆一個排骨就應該食得噶。炆好啦，收汁啦，準備開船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啦，你想更加靚，上翻雅餐都得嘅，一嚼落去啫，嗰啲黃皮味已經流水。你哋想知道個排骨夠新味，食唔食得喐係咪？好簡單嘅，用隻筷子一吉就知噶啦，一吉得入得啦，咁證明係食得啦。嗱，唔使我講你哋都知道呢個排骨幾好味啦，特別嗰啲黃皮令到個排骨越食越開味，仲要炆嗰時候落啲山楂落去所以一咬咪脫骨咯。嗱，又簡單又易做，酸酸甜甜你快啲試下啦，開船啦！